好啦，我哋又嚟影一下 Annie 小士多噶咯噃。咁 Annie 小士多咧又多咗啲新嘢喎。首先咧就係呢個油炸鬼同埋呢個豆漿，跟住仲有漢堡包，仲有隻蛋。呢四塊係咩咧？係香蕉嚟，有4片香蕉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仲有藍罐曲奇。藍罐曲奇咧係真係有曲奇㗎噃，打得開。真係有曲奇㗎，睇完都 always hungry 啊！好，跟住咧，仲有呢度切咗一啲，用刀切咗一啲麵包出嚟，一片片嘅。好啦，啲 Annie 小士多就多咗呢幾樣嘢啦。啲摺凳放咗喺後邊，挨住阿師傅，挨住師傅隨時喺背脊掹啲凳出嚟打人，可能係10大武器之首。咁就屙屎狗依然又喺度屙狗屎嘅，咁啊吉吉就話：哇！你屙屎喺度，唔好埋你啊，好驚啊！咁呢度就有上次啲可樂啦。好，介紹完畢啦，再有新嘅更新就再話畀大家聽啦，拜拜。